嚟緊農曆3月15，即係2025年嘅4月12日就係召公明誕。我哋作為一個普通善信，我哋究竟可以做啲乜嘢嚟招財呢？想知嘅記得睇埋落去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今個星期嘅 Social Talk 每週通訊。咁我哋今日咧主要同大家介紹下召公明誕究竟係咩嚟嘅。首先介紹下自己先，我係法德師兄，法靈師姐。好啦，究竟召公明誕係咩嚟咧？我哋略請法靈師姐講一講啦。嗱，咁召公明咧就喺道教嚟講係叫做武財神嘅，係啦。咁喺道教嚟講咧，最初咧召公明財神咧就其實係一個護法神嚟嘅喎。咁去到咧隋唐嗰陣時咧就被奉為咧去瘟疫嘅神，係啦。咁去到元朝、明朝之後咧，逐漸咧我哋大家普遍所有嘅民眾都會叫召公明做財神嘅，係啦。咁武財神召公明咧，亦都係五路財神之首啦。咁就主管人間財富嘅，咁亦都可以稱召公明財神咧做召元帥，因為咧召公明有個咧名個喎，叫做上清如意金輪院正一元壇召元帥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財神咧係好多嘅function嘅喎。其實除咗有招財之外咧，其實記錄上喺網上邊記錄低咧，就係召公明財神咧係可以咧呼風喚雨啦，可以佢係去瘟疫啦，同埋就係買賣求財啦，同埋做以利和合咁樣樣嘅，係啦。咁至於咧每一年嘅農曆3月15號咧，呢日就會係財神召公明嘅寶誕，係啦。咁呢一日咧，好多民眾咧都會係趁住每年呢一日咧去嚟到慶祝呢一日財神生日啦，同埋就係希望可以咧招財進寶嘅，透過呢一日。咁普遍民眾咧，佢哋會去邊一度咧？會去廟度直接拜財神啦，或者係可以透過一啲嘅法科嘅方式咧嚟到去嗰日嚟到招財嘅喎，係啦。咁至於嗰一日咧，大概會做啲乜嘢嘅咧？如果我哋六壬法科上邊會係點樣可以加強嗰個招財效果咧？喺嗰日，請法德師兄講下啦。好啦，終於同我講啦！我哋咧嗰日咧透過我哋嘅六壬法科咧，我哋嗰日係會首先我哋收取咗每位善信收取咗佢哋個名咧，咁我咧就會親身幫佢哋每人寫一條召公明五路催財符，聽過名之勁啦。咁就會喺當日收集晒一眾嘅善信嘅嘢，咁就每人一條啊，每人一條，我哋唔會一條寫兩個人名嘅。跟住就會喺嗰日3月15號，咁我哋咧就會預備好奏表啦。預備好奏表之後，我哋會預備一啲供神嘅物品啦，然後就會將所有嘅香擺咗喺一個大神衣上邊，跟住我哋就會進行請神儀式，跟住就請完神之後，我哋就會講每一個善信嘅名，我哋都會稟上天嘅。咁因為始終我哋要稟神話俾咩事，唔係淨係收咗客戶嘅錢，跟住就搞掂，唔會嘅。咁就逐個講，講完之後咧，稟完之後，我哋就會正式將我哋嘅符啊，將我哋嘅衣包就送翻俾神，咁就成個儀式就會係咁樣做㗎啦。當然每一條符寫完都係要戚完都係成，咁所以其實都好繁複嘅，大家真係要揾我寫，唔該早少少。咁到時咧嗰個叫個法事咧有個名嘅喎，叫做係財神召公明寶誕招財星運求符法事，係啦。咁大家亦都係需要預早少少嚟到通知翻法德師兄去做呢一個法事啦。咁到期時係可以招一個招財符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到時咧戚完當日戚嘅喎，條符係啦，好緊要係真係要當日必須要係財神爺生日嗰日啦。咁然之後咧亦都會係個奏表嘛，頭先你所講係咪？個奏表係咪會寫晒善信個名啊？係每一位都會寫嘅。係咁到期時係會影翻張相啊，或者係會有啲記錄可以 send 翻俾善信嘅喎。冇錯。每一位善信都會嘅。咁當然啦，除咗揾我，亦都可揾大家相熟嘅師傅一樣咁做法嘅啫。好。咁跟住咧，係啦，咁嗰日咧，其實招財同平時招財冇話咩分別咁樣樣。咁當然有分別啦，嗰日係召公明誕喎，一年得一日。平時嘅招財都可以招嘅，咁就係農曆嘅初一15都可以，我哋用我哋嘅普通嘅另外一個招財方法都可以做。咁但係召公明誕咁就梗係勁啲啦，一年得一次，唔好浪費咗。表示到個誠意添啦，係咪啊？趁住嗰日向財神爺係咪啊？咁咧跟住就想
問咧，如果平時咧可以有冇話做啲乜嘢，我哋可以令到自己係個財運更加好，因為就咁可能招個符，點解有啲人會特別有效、特別快見效嘅？有啲可能真係要啲時間嘅，有啲善信會係，有啲真係好快我知道。例如我哋最近都有啲善信買咗貔貅王同埋嗰個聚寶盆擺咗個陣啦，係個財位。咁係好快嘅，個財係嚟得，係好快脆見效，見到效，同埋一路 keep 住落去個生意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有冇話點解會有啲人會特別快有？我呢個問題問得好嘅，因為其實嗱唔好代表我幫你做咗嘢收到嗰個招財符之後，哇正啊，咁我就好有錢啦。咁都要睇翻你平時有冇做福德。福德定義即係大家有冇做慈善，有冇拖阿婆過馬路啊，有冇得閒捐下錢啊咁樣做。如果大家乜都冇做，淨係一味賺錢賺，但係從來冇佈施過嘅話咧，咁福德有限。福德有限嘅話，其實你就好難再進一步賺到多錢。就算賺到，你哋大家都可能會可能健康會差啊，可能就有其他嘅問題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賺到錢之餘，可以用唔係話要幫好，話要用晒所有錢，唔需要用你哋可以付出嘅少量金錢啊，或者親身去做下義工啊，都係一個好好嘅福德嚟嘅。係啦。咁如果福德嘅支持底下咧，咁其實再加埋招財法事啊，一啲嘅招財嘅符啊，甚至乎開光貔貅啊，同埋開光聚寶盆，咁其實係可以加強到嗰個招財效果，同埋嗰個即係見效亦都會快啲嘅，真係。咁如果平時可能真係做得唔夠嘅話咧，咁係咪驚咩財多身子弱嗰啲啊？會唔會有呢樣？呢句嘢其實係啱㗎，真係會財多身子弱，唔做善事係唔得㗎，所以大家真係努力啲做下善事係啦。記住喎，做完招財法事，你唔做善事，個效果會大打折扣。有寫就有得㗎啦，自然係咪？咁另外就當然係要努力工作啦，係啦，唔會話因為你我哋做完個法事係唔會突然間變嚿錢出嚟，轉頭個錢出咗嚟係唔會嘅，都係會俾好多機會。咁嗰啲機會大家好好把握咧，咁就自然賺到㗎啦。係啦，真係會有安排嘅，自有安排，但係都要很勤力工作，係啦，咁先至可以 keep 住嗰個財路一路上進啦，上去啦。咁同埋都要個人要正向一啲啦，思維係啦，即係。如果成日都好多嘢諗啊，好多唔開心咧，其實個負能量咧就會係令到你嗰個正能量嗰個力量細咗咧，咁其實都會影響到嗰個嘅功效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多啲正面思想啲啦，咁同埋做下善事，咁然之後同埋就係努力工作，係啦，咁呢其實都係，就算你唔招財，普通人其實都要做好呢3樣嘢，其實都會有幫助嘅，係啦。咁主觀名單就分享咁多先，其他嘅招財方式留意我哋其他嘅集數啦。中意我哋嘅頻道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啦，拜拜。